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嘅頻道，我係陳俊啦。咁盲盒樓盤啊，你有冇遇到過呢？原因咧係我哋好多香港嘅街坊咧買咗一個叫做朗詩新城嘅樓盤啦。咁佢辦理呢個房產證嘅時候咧，就係出現呢個烏龍嘅。咁我就先同大家講講呢個樓盤經歷啦。咁呢個樓盤係位於呢個中山淡洲鎮嘅，係一個規模較大嘅一個綜合性嘅項目嚟嘅。咁呢個樓盤最開始咧係由呢個中山市天益物流發展有限公司負責開發嘅。咁由於呢間公司涉及一啲司法案件啦，同埋一啲資金問題，所以導致咧佢係一直未開工建設嘅喎。咁隨後喺2018年3月份，港澳城邦同呢個時代地產咧係簽署咗呢個合作協議嘅，咁係共同去建設佢嘅。咁原本喺2022年咧完成一期建設啦，但係諗唔到佢啱開工咧，轉頭佢就爛咗尾啦。咁後面咧就一直都未能夠繼續咁推進，咁項目一直都係擱置咗，導致咧爛尾咗幾年時間啦。咁到咗2022年咧，呢個項目俾呢個朗詩地產咧正式咁接手噶啦。咁隨後更名為呢個朗詩新城啦。咁雖然當時呢個朗詩新城呢個發展商係有一定嘅實力，但係自身呢個財務狀況咧並不穩定嘅喎。咁所以項目建設比較慢啦，亦都好多人當時話佢會爛尾啊，或者會點嘅。咁陳年舊事咧，我哋就唔講咁多啦嚇。咁講講關於佢嘅一個債權方面啦。咁今年1月份咧，中國東方資產管理股份有限公司咧，就上海嘅分公司開始呢個招商處置呢個天益集團嘅呢個不良資產啦。咁其中就包括呢個淡洲永義村嘅朗詩新城項目。咁本次招商嘅債權總額大約係7.17億喎。咁涉及兩項抵押物咧，就係朗詩新城嘅涉及淨地嚇，即係佢嘅嗰塊地。雖然咧有意向人士出現嚇，但係債權咧轉讓最終都係冇結果。其中嘅原因我哋就唔去估啦嚇。再講翻開頭，點解會話有烏龍咧？買咗呢度點解係開盲盒咧？係嘛？我哋就先講講烏龍，就係近期有呢個港澳嘅業主咧辦理呢個房產證，要交契稅嘅時候就發現啦，自己明明住嘅係6棟一單元喎。點解咧？收據寫自己住喺呢個4棟一單元咧，而且屋苑嘅名咧仲係唔同嘅添。咁明明咧自己係買咗樓，簽咗合約係朗詩新城啊嘛。咁點解辦呢個房產證嘅時候變咗港澳城邦花園咧？係嘛？咁我前面都有講到嘅，就係朗詩地產接手之前咧，係由呢個港澳城邦建設噶嘛，即係港澳城邦咧係有備案嘅。咁唔備案，佢就冇辦法去建設去開工啦。咁朗詩新城咧接手之後，根據自己嘅一個設計咧去建設呢個項目，但係佢哋冇去更改喎，同埋自己嘅項目設計同呢個港澳城邦原本嘅設計係好大嘅區別嘅，所以導致樓盤嘅呢個棟數編號咧係唔符合呢個規定，所以要剔除重新編排啦。咁導致原本買咗嘅棟數變咗另外一棟喎。咁好多業主就明明買咗6棟係嘛，六六大順啦，幾好聽啊！突然間咧又變咗4棟喎，死死聲幾咁難聽啦。咁所以導致咧業主係唔肯接受嘅。咁換位思考啦，如果係我嘅話咧，我都係唔會接受嘅喎，係嘛？死死聲幾難聽啊！咁發展商嘅問題咧，係唔應該由我哋呢個消費者咧去承擔問題嘅，承擔呢個責任嘅。咁因為一字之差咧，可能會影響你以後二手樓嘅一個交易啦。因為發展商嘅呢個不作為啦，同埋營銷公司不作出呢個告知行為，所以搞到我哋呢啲業主咧買樓咧真係好似呢個開盲盒咁喎，開盲盒選樓。咁實質上咧，喺2022年朗詩地產接手之後咧，就已經改名啦。咁只不過佢改嘅係呢個宣傳名，亦都係冇同2023年購買嘅業主講清楚。呢個就係呢個問題所在嘅原因啦。咁我喺呢度俾啲建議各位街坊啦。咁簽合約之前一定要查佢呢個備案名啦，
同埋咧備案單位是否屬實，睇清楚你所買嘅單位面積是否咧同呢個合約寫嘅係一致嘅。仲有咧就係依家買樓啊，一定要買現樓喎，記住一定要買現樓啦。如果唔識查呢個發展商嘅一個健康狀態，同埋咧佢哋嘅備案項目，可以揾我幫手嘅。咁對於我嚟講咧，只不過係舉手之勞啊。咁對於好多街坊嚟講咧，可能咧就蒙查查，唔知道喺邊度查起啦。外地買樓咧，套路實在係太多啦，有心防啊，都可能防唔住佢喎。咁所以買樓首先就要避免呢個樓花啦。避免咗樓花咧，你就避免咗好多問題啦。咁今期咧就同大家簡單咁分享咁多先啦。下期咧我仲會繼續出一啲防止大家被坑啦、中伏一啲節目嘅。我哋下期再見，拜拜。